你係走咗落呢度？啊？我都唔知我 book 咗落嚟今日。晏晝俾人，我以為喺南田啊呢個。唉，點知俾人攞咗場，咦夠阿 Sir，好頭我喎。啊你呢夠聲下先，哦原來成批都係空曬啦。啊打到頭點啊？打多個鐘就。打到晒嗰啲。夜啲過9字就好似食嘅。我而家4個人啫。而家我啊，你打呢個一個打係揼手玩啊嘛。左膠啊，左膠都輸我。左手贏。用左手輸啊！打我冇練左手。有啲人就操埋個手頭，我都好有嘢。我仔報名嗰陣報咩阿蒲老豆？阿蒲個學生嘅老豆。喺邊度？喺邊度啊？將軍澳。哦。6點鐘有班，即係落。哦，喺世界真細小，即係你打邊爐啦。打俾你咯。係咯。都唔好講啦，後來我哋真係講直播。係啊，我聽講過。點知而家咧就搞到嗰度都。啲男士又冇場，佢封埋啦，男士10月15開始封，呢條好嚴肅嘅啦，真係一定有10點鐘前開場嘅都唔到啊！係啊，封啲排隊啦，要朝頭早啊！我有學生即係科學科衞南啱，佢哋自己上翻台啦，估都估唔到，係咯，自己會咗都咁難估，而家排隊啊！好啦，我先排去排啊！係啊，冇啊！點解你要嘅時間就冇？係啊。我哋3個。